年初三我哋都知道咧有一個講法叫咩？赤口啊！赤口係咩意思啊？喺古書上講咧，赤口咧就容易爭拗咯，係嘛？咁尤其係赤馬年嘅赤口日咧，特別容易有嚟同朋友啦同屋企人之間嘅一啲爭拗。咁啊，所以咧喺呢一日咧，大家一定要忍住口唔好同人哋發生口角啊！咁所以咧，初三呢日咧都有個習俗，唔出去拜年唔去親戚屋企，唔去朋友屋企拜年嘅，因為呢一日係赤口日。赤口日適合做乜嘢咧？咁原來咧赤口日比較適合接翻嚟嘅一個神咧，就係灶君啦。初三早上你就要接灶神翻嚟，因為灶神咧係喺臘月嘅23或者24呢兩日請佢走嘅。咁走咗呢幾日就冇灶神噶啦，你屋企係唔會有灶君老爺嘅。但係年初三咧，你要記住早上起嚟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接佢翻嚟。如果你唔接佢翻嚟或者接遲咗咧，咁就代表咩啊？代表呢一年咧，你係冇口福你呢年食唔到好嘅嘢，或者講你食到嘅嘢都冇乜味嘅因為呢個灶神不得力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要記住，初三嘅早上你係一定要將呢個灶神接翻嚟嘅。接灶神好簡單嘅啫準備一啲簡單嘅水果準備一啲香燭，咁簡單就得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一定要記住越早越好喎最好咧就係天一亮嘅時候你就接。據說話咧，如果接遲咗咧，接翻嚟嘅就係啲比較老行得比較慢嘅灶神咧，咁你呢一年咧就冇口福噶啦。